喂，弟弟好前途，弟弟。喂，你有冇 Facebook 啊？喂，喂，好正啊你！阿弟弟有 Facebook，係咯。我 Facebook 係莊德琪。好，今晚加佢，今晚加佢。弟弟好嘢！有前途，識貨啊！喂，諗定有咩收尾啊？俾我哋。有到黃埔你想點啊？喂，莊德琪，喂，靚仔，莊德健生。喂，以後都要嚟啊！有前途。今日請你飲茶。熱狗萬歲！熱狗萬歲！熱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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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話唔掂啊！姐姐，九龍巴士不單要發展熱狗，仲要每個巴士埋有一架熱狗巴士模型。好，撐你！好過啊！俾3萬蚊。係啊，你俾錢啊？你俾錢。你收下皮先啊，不如。攞咗產嘅啦，咁就咁講。聽日唔係佢話佢黐咗曬，佢知係啊嘛。你知就係你俾錢，你俾錢。好。開車廠。好。喂，點咩？但真係好陽光啊！熱狗萬歲！熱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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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熱狗。